攞紙拍下佢就好靚噶啦，攞紙拍下佢好靚，睇佢靚。哇！攞紙拍下佢，挖咗啲粉出嚟，有啲油啊！佢係搽過呢個合桃。呢個漆油咧係唔夠嘅，因為漆油佢會耐咗會乾，一乾之後咧面頭嗰啲漆油咧一甩咗出嚟，或者唔甩到咧入邊啲木咧仍然會乾嘅。呢個合桃油咧係滲落去嘅，所以表面上咧佢係冇油冇漆油冇成嘅。只要你用砂紙用呢個布啊或者紙捽下佢，甚至用手捽下佢，佢都會越捽越靚嘅。呢個咁樣先係真正保持到個木嘅顏色靚啊嘛！啲紋就幾靚啲紋又，呢個係虎蓮木，虎蓮木個顏個木紋咧係好靚嘅，佢係好硬嘅，佢飲都幾硬嘅，好質正嘅。嗰啲核桃油咧係唔可以搽個木個牛皮嘅，搽牛皮咧佢腍晒嘅，淨係搽木啫。呢差唔多要半年到或者一段時間之後咧，睇一個天氣幾乾燥啦，睇擺邊度啦。而家我擺喺 base 門咧就會冇咁易乾燥。如果唔係咧，睇乾燥嘅地方咧，可能要半年到啊，要搽一次油。總之每一次睇睇啲木，如果少少乾啊，唔夠油質啊，咁啊油搽落去係啱噶啦。凡係木咧有油落上去咧，佢就會保護更加好，啲木質啊更加靚，咁啊冚好多嘅。